喐得手。唔使，等我哋嚟做嘢。使乜驚啊？收咁多錢，死到底啦！揦嘢！唔使理我，我屌你啊！帶佢走！菲菲姐，大佬喺入面。菲菲姐，呢邊呢邊。菲菲姐，我嚟咗啦，錢呢？你唔係諗住嚟到攞完錢就走係嘛？你知唔知你要陪我做啲咩啊？個人都嚟咗啦，你想做咩都得咯。
吓？我聽唔到你講咩喎？我話我人都嚟咗咯。你想做咩都得咯。好啊，我而家要你拉我上嚟。春，你留喺度。走，菲菲你走。你冷靜啲啊！而家最緊要搞清楚，點解我哋每次行動都俾人知道？如果我哋真係瀨嘢啊，叉燒同超人咪仲大鑊。錢都唔攞，搞咩啊？冇啊，大佬，我去揾龍叔，我又去，我都去。我自己去。去邊啊？咁得閒，返差館坐下先咯。點啊？陳 Sir，佢咩都唔肯講喎。喂，尋日下晝3點喺西貢嗰單槍擊案，有冇你份？哇，阿 Sir，你咁睇得起我啊？我唔識揸槍噶喎，你有請我快樂啊！我衰入嚟都係衰拳頭嘅。啊，不過如果你警察部下次請人嘅話，我都可以入嚟學下揸槍嘅。好啊，我哋成日都唔夠人噶啦，咁多古惑仔邊拉得晒啊？你跟咗大話4年啊？你知唔知呢單嘢如果你衰咗，起碼坐紀錄啊？睇你都好後生啫，值得咩？你都當槍好多年啦，一粒花定兩粒花，睇嚟你都冇得升職噶啦。你仲咁搏，值得咩？尋日單槍擊案係咪你哋做㗎？槍擊案？我都唔知你哋喺度噏乜。唔使扮啦，上晒報紙啦。Madam，邊有人睇報紙㗎而家？都睇電話㗎啦。不如咁啊，俾翻部電話我睇下咪知咯。唉，你尋日下晝3點去咗邊，做緊啲咩？我唔記得喎，陳 Sir 啊，人年紀大咗，冇咩記性。唔係啩？尋日啫喎，
咁我話翻俾你聽，你尋日下晝3點帶到去西貢康樂路停車場隊冧咗幾件，點知就俾人捕，係咪？我都唔知你講乜嘢。哇！你真係咁嚴重？咁要講翻俾你聽，你嗰啲威水史 recall 翻你啲記憶出嚟。由你2012年先接刀把手做紅興行動組嘅日頭，咁喺2013年你又帶隊去元朗嗰個車房嗰度隊冧咗幾件，去到2014年你哋紅興同東星爭嘢，搞咗場大龍鳳，幾威！直至去到2015年，你同阿狗唔妥，先開始唔理紅興嘅嘢，係咪啊？你都好清楚我呢4年嘅嘢喎，不過你講咁多嘢，我冇乜印象。咁又唔止呢4年，你咁多年嚟嘅料我都有，我都好清楚。你舊年又拉咗我啦，想砌我啊？你差人嚟㗎，啱數咩？華哥，阿頭叫我做嘢做得到嘅咪啱咯，做唔到先叫錯。記住啊，你第時真係冇記性到，連你屋企都唔識返嘅，咁咪打電話俾我哋警察，叫我哋帶你返去。大佬，我而家好擔心菲菲嘅。嗱，我說話講喺前面啦，冇俾人知道邊個線我哋啊！你唔好攔我啊！線我哋嗰個，好大可能性係叫我哋做呢單嘢嗰個。雞包，大佬，雞包同我哋做咗咁多年兄弟，為啲小嘢線我哋係嘛？有律師嚟保釋你哋啊！寶姐，阿公叫你嚟㗎。係街包哥，佢有車喺出面等緊你哋。誒，再見啊 Madam。好快會再見㗎啦。哎喲，中喎大佬，好嘢啊！唔好意思啊，調咗間你哋差館嘅，還翻俾你哋。走啦！華哥，包哥叫我嚟接你㗎，上車先啦。華哥，我走先啦。唔該晒，寶仔，喺入邊摸成日，腳好攰，想行下。叫阿包喺路邊雞等我。阿哥啊，包哥吩咐唔好令我啲細難做啊。喂，我大佬要行啊，你都唔好令我哋難做啦，係嘛？咁我同包哥講聲啊。由而家開始，全部人取消休假，一定要釘死佢哋。Yes, madam。媽，好耐冇裝香俾你啦。唔該晒，昌，成日幫我裝香俾我死鬼老婆。識幾廿年啦，唔係10幾年前你話我唔啱出嚟行，叫我轉行，我點會搞間佛堂啊？有咩事啊？入去啦！行啊！大佬，下面好熱鬧咁喎。唔關你事，行啦！喂，包哥，仲喺度啊？我哋啲人喺晒度啊！我識咗啦。下面班友係咪等緊我哋啊？好快有答案。華哥，不如我落去買啲宵夜俾大家食啊！咦都好啊，好餓啊，整啲嚟食啊！唔該晒，昌哥。喂，俾你喎。誒，唔
該你整2個乾炒牛河，2個揚州炒飯，斬2隻雞添。咩都買晒啦喎，走啊！賣晒，咁冇生意啊？係啊，走啦！好啊，唔該你。喂，有細佬啊！你試下上。不過邊個報警啊？我咯，唔做我生意咪報警咯。又唔做我哋生意，個肚又餓，去揾嘢食咯。冇嘢食咯。唔該晒。有，大佬走啦，架車喺出邊喎。喂，等先，你喺車度等我先。哦，喺車度等。喂，老婆，你執2件衫俾我行開幾日。你帶啲仔女去阿媽度啊。好啦，拜拜。2個細路咧？喺房瞓緊覺。阿哥啊，係個廁所濕濕地啊，揾人整下佢啦。好啊，廁所仲漏水添。冇趕時間啊，食埋飯先走啊。入門口聞到飯香啦。好啊。走。班手足琴晚成晚啊喺差館冇啖好食，借你個廚房炒幾個菜，坐下先啦，就食得噶啦。熱辣辣啦。煎肉餅啊嘛。腳球出嚟啊！開得飯啦！喂，開飯啦！包嫂，一齊食飯啦！包嫂，叫你食飯啊！唔食入去睇晒路啦，去廚房幫老豆。冇喎，爸爸同啲叔叔喺出邊傾緊偈啊，冇事嘅。唉，咦，你好靚喎！得飯。食炒蛋先啦。唔得，食啦。好似鹹女豬喎。天啊！我頭先炒蛋嘅時候，你落咗糖嘅鹽啊？糖。好似鹽啊！糖同鹽搞錯咗唔緊要，有啲嘢搞錯咗會死得人㗎。點解要追埋我哋啊？啲飯幾好食。大佬問緊你嘢啊！好食少，做埋啲講好嘛？食完飯啦，搭到大佬未啊？咁好味，咁自己會。哦，大佬煮嘢俾食，有手嘅就多啲啦。點多啲飯啊！唔係成碗啦。
九哥同龍叔到底為咗龍叔個老婆嗰單嘢唔夠硬，定有其他嘢？啊，好味，飯檔整得好。正所謂食得係福啊，着得係祿，食多碗唔怕㗎。但食飽就好搭啦。好。叉燒同超人街喺邊啊？唔該。咁刷得好，睇你食到幾多啊？好。呀，食唔落啊？食唔落傾整嘢啦。胃氣。係咯，我飽啊。好未？邊個指示你？佢哋到底將蘿蔔仔死定我哋死？整多碗。好啊。驚你唔夠飽添咧。嚟。唔關我事，我俾500萬你搞㗎，單嘢人唔關我事。我得罪你咩啊？我哋犯咩家規啊？你咁對我？唔係我意思啊，唔係啊。咁即係九哥同龍叔嘅意思啦。成件事根本就係一個局。九哥同龍叔唔係反咗面嘅咩？龍叔大壽嗰單嘢根本冇反到面。點解用 Robert 仔嚟試我哋啊？冇氣我哋啦。九叔檔嘢俾人掃咗幾運，貨都唔見咗2批，佢2件頭馬被差人拉咗，佢懷疑我哋寫條有針，佢哋車一個做幫我工作嘅嘢嘅人，我哋6個未被差人拉過，華哥，佢全部你支水嘅人，所以老伯仔搞單咁嘅嘢，阿公就趁機擺佢上台。黐呢個局，等條針蒲翻上嚟啊！叉燒同超人呢？死咗啦！佢哋仲未死，不過你放心，一定唔係佢哋2個。咁多嘅咧？
我唔講啦，我唔講我一個死，講咗我就冚家鏟啊！華哥啲咩搞我屋企人係嘛？三，華哥唔講得啦，講咗我係冚家鏟㗎。咦，華哥，羅文究竟喺邊？華哥，開龍松10隻嘅豆豆，諗住着手整到。阿嫂，搞好晒。假嘅啫，同你玩下嘅啫。唔好意思，阿嫂，啲碗唔忙洗啦。拜。唉，今朝仲要喺度踎幾耐？大佬就話有嘢搞啫，我哋喺度打機咋。哇！喺度有機打咪算好啦。大佬話聽日去青島啊，到時驚連飛機都冇得打添啊！吓，咁大鑊？大佬，我自己上去。繼續打啦，有冇話唔俾你打機？唔過1000萬，你幾時俾我？聽日到咗青島之後，咪俾錢你咯。繼續。唔係你見到咁噶，你要信我啊！最衰係佢，所有嘢都係佢逼我噶。點解你咁遲嚟啊？我一直等你救我噶。上次別墅爆炸嗰單嘢，關唔關你事？係我出埋嚟。喺你要利用我嚟懟冧佢嗰陣，我已經決定咗跟你咁多年，你俾啲乜嘢我啊？我跟咗佢之後，我想要咩有咩啊？你做到咩？春，實際佢哋自己決定啊。不過留翻佢條命，可以救到叉燒同超人。你做雞！又唔中啊！我試過龍叔，龍叔，你聽我粗口，唔關我事嘅龍叔，龍叔啊！我嘈完把命咪震公，震到個玻璃喐埋，咁我點打咧？哥哥話一場兄弟，你翻口啦！佢送上我屋企，我先爆嘅咋。收聲啦你！幫口，佢就捉咗我仔啦！喂，你哋細聲啲得唔得㗎？擺波落去。開會，打電話俾佢大佬。係，等我嚟啊！我同佢有兩句。大華，講嘢。今次玩到咁大啊！你越玩越大，我驚你玩唔起喎。總之我個仔有咩頭暈身慶，我包保你冚家產。我冇嘢同你講，決志頭話事人過嚟聽。你咁玩嘢嘅，我即刻殺咗叉燒同超人。我係話決志頭話事人過嚟聽，你係咩？
大華仔，阿公，唔好怪龍叔啊！由我啊，做乜嘢都係為咗個字頭嘅利益嘅，仲要字頭嘅利益嘅至緊要，其他乜嘢都假嘅。必要時，你同埋嗰條命都可以犧牲，知道嗎？假如俾人插咗針啊，我做阿公啊，我一定要幫你掹條針出嚟。啲最重嘢我自己做得噶啦，我想要翻叉燒同超人啫。你想點啊？我打電話俾你。阿大點啊？大學班癲狗唔留得噶，你哋話係咪？你哋話係咪？阿大，我只有一個底線嘅啫，就係保住我個仔條命。係喎，你執多啲人落去，有必要時攞埋條命都唔使理。喂，大佬，加字頭嗰張凳係你坐定我坐？你坐，你坐。大華仔，大華仔，你喺我身邊跟咗我好多年，我要親自同你受事。知道幾多做嘢，你做到就係啱，你做唔到就係錯。佢懷疑我哋成日有走。你都好清楚我呢4年嘅嘢喎。高天跟咗我4年，唔信我啊？華哥，單人化算，唔好搏啦。我心安啫。喺菩薩面前，有邊個敢講話自己啱晒？天啊，出天井有啲嘢傾。喺出邊等我。我當你係兄弟，陳 Sir 就係你上司。係，我係差人。你知唔知呢單嘢搞到咁結，都係為咗要揾你呢支針出嚟。你交我出去，係我欠咗你。我屌你啊！你幾時知我係差人？你頭先啱啱講咪知啦。華哥，咁你想點啊？你想幫我啊？一拉我。記住幫我裝香俾我老婆啊！幫我裝埋。
兩條契弟咧，開車。今日睇實啲，唔好出錯啊！我個仔仲喺佢手上㗎。你係急乜嘢啊？你後生嗰陣時，你一帶你出嚟，一話打交你就話要急啦，唔知急咗去邊度？你梗係點做老大㗎？龍叔，你冇仔，你有仔，你仲急過我啦。今日就算我同埋你俾人捉咗啊，我都唔使急啦，尿急。阿公，係咪仔？等我好耐啦，坐下先啦。阿公，冇話你細啦，呢張凳邊個咁坐啊？你隔離冇乜頭髮嗰個或者阿林，唔好講廢話，換唔換啫？我話你聽啊，我仔有咩依喐嘅，嗰兩條廢柴你唔使旨意見到。老九，使乜咁長氣啊？想做龍頭啫，使乜學埋公啲嘢啊？你而家講完未啊？同我兩嘛？講完。大華仔，放咗攞筆啦，我俾條生路你。老豆，衰仔，好快帶你走。我兩個兄弟咧，我唔係幫你，我幫大佬啫。出邊啲人話你好抽得，好衰俾我哋睇啊！陳 Sir， 我而家去緊洪興祠堂，我要拉人。大佬，即刻將個羅拔仔講翻出嚟，仲有個高天影仔交翻俾我，咁我就放咗佢哋兩個。大仔，阿公你為你好咋？你而家知唔知？屌！你講得完未啫？你而家作反啦！阿牛，掟佢出去！係嘅，龍叔。有嘢留翻拜山節講啦。講嚟講去三幅戲，我哋都聽咗幾十年啦。就算我聽唔厭啊，大華你都聽到厭啦，係嘛？點啊？叫換唔換人啊？放咗佢兩個先。我講條件啊！我有話俾你同我講條件咩？哇！驚到飆尿啊！都啱嘅，屙乾屙淨至走啦。救我大佬！俾翻個仔我，如果唔係，包埋呢條廢柴。1、2，得㗎。我保唔住超人，衰仔，走，對唔住你哋。你，阿牛，幫住，走。對唔住啊，我唔想。你冇嘢啊？我打到你啊！老豆，快打咗先。留佢走先啦，村咪就等你。阿牛，懟冧佢哋，你坐大埋個位。你咁抽得，公司唔會嘥咗你嘅。多謝哥哥。走。
老豆，龍叔俾你搞掂埋，佢個位係咪可以俾我坐？衰仔，淨係識飲飲食食，成日俾屎我踩。我都未坐暖啊，死咗都唔一定你坐嘅，大班人叻過你啦。諗諗先啦。哎呀，衰仔，都話我坐先咯，教極都唔聽。上車啦！頂住啦！華哥啊，我就係坐呢個位喎，有啲咩指解細啊？我話俾你知，你條丸仔啊，成個字頭都話你早抽喎，出力咁大啊！槍咧，我真係麻麻。有我撚勁！我引開佢哋，你頂住啊！咩度？我去揾高天。你涉嫌同多宗謀殺案有關，而家正式拘捕你。
天，點啊天？ Sir， 我已經完成咗你俾我嘅任務。有冇熱嘢亂啦喂，唔係凍親同熱奶嘢啊！做嚟做去都係啲細嘢，幾時先上到位呢？你好想上位咩？唔係出嚟行做咩啊？而家出邊四周圍都係針，就算俾你做到單大嘢上到位，都變唔變好事。我唔怕針喎，最怕冇大嘢做。大家包點啊？阿公揾你啊！明叔，嚟我埋咗門啦。收到。停雨啊，行啊！華哥，喂，田仔，雞煲哥等緊你啊！上高。喂，華哥。華哥，華哥，華哥，嚟咗啊！坐啊！又抽晒南亞仔出嚟做嘢啊！有咩辦法？華哥，我哋隨時可以做到嘢㗎啦。屌，傾偈啊！喂，全部落去。嚟，咁多位大佬，下面等啊！行啦，咪行緊咯。抽幾多個啊？16個，即係10個生亞仔，一個都唔中啦。而家做嘢全靠啲南亞仔㗎啦，啲生藝大哥邊個攞命同你搏啊？做人要公道啲，以你而家咁嘅身份，啲南亞仔做有啲㗎，而家寫信做嘢教晒佢哋啦，由佢哋幫你得㗎啦。咩事咁大鑊啊？高天跟咗我4年，唔信我啊？冇，舊哥個仔啊，羅伯，成日喺公司啲場搞事嗰條友啊！全族搞乜嘢啊？哥哥同龍叔都係我哋自己人喎。龍叔根本死守咗5年啦。龍嫂走咗之後，佢娶咗個靚妹。上個星期佢擺80大壽，仲約咗班叔父去佢間別墅飲酒。當時九哥同羅伯都有嚟。關於社團嘅嘢呢，我呢人都好死你咯。如果有咩事，揾阿狗啦，佢而家揸晒 fit 噶啦。唉，大佬，香港張凳我哋冇人夠膽坐，亦都冇資格坐，隨時等你翻嚟坐翻。你有仔。老公，天啊，怎麼啦？客人都到了，你還不下來陪我？來了，你不冷嗎？快點穿衣服吧。那我先去洗個澡。好啊，我馬上下來。阿嫂，屌，搞咩啊？大佬，誒，睇頭啊！你去咗邊度嚟啊？飲到咁醉嘅？大佬啊，我架車上個月至買嘅啫。唉，收爹啦！聽日去我嘅車房度自己揀個價。多謝大佬。
要我山長水遠嚟埋啲咁嘅山卡啦，陣間仲要應酬嗰紮死老嘢。大佬啊，話時話搞幾耐㗎？班女等緊我哋啊！吓？龍叔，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。龍叔咧？龍你老豆，龍叔喺度啊！啊，龍叔。大家嚟咗啦！玩得開心啲喎！喂，老豆，我有下場走先。係，你 short 㗎？話走就走，話你知啊，冇3點都唔好走啊！我揸水先，就嚟啦。男人多事了。恭祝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日快樂。神經病啊你啊！怎麼在這裡撒尿啊？乜呢度唔屙得尿嘅咩啊？你估屙尿就止啊？執你一劑都仲得啊！唔識飲就唔好話飲咁多啦嘛，衰仔。唔怪得知出邊一啲風聲都冇啦。呢啲嘢係你都唔會講出去啦，睇唔好睇啊？佢老人家仲係咁要面子，所以阿龍叔咪叫你嗱臨搞你個木雞咯，幫龍叔出翻啖氣，攞翻個財啊嘛。係啦，啱貨個500萬，當住長期先啦，搞掂龍叔攞埋500萬俾你。就算我真係搞掂咗佢，單嘢都冇咁快完。佢兩個老人家真係冇計傾啊！有得傾就唔揾你出嚟啦。驚啊！咁我刮佢出嚟咯。佢晚晚都喺蘭桂坊，好似件事唔關佢事咁喎。嗱臨帶埋啲南亞仔搞掂佢啦，嚇！咁就我冇得揀啦。龍叔話：字頭咁多大佬，最信就係你啦。我用翻自己人，仲係嗰幾條蛋散啊！我仲有邊個啊？你覺唔覺得單嘢冇個雞包講得咁簡單？你點睇啊？我睇你頭嘅啫，但係字頭咁逼你，我覺得咁嘅做法唔係幾啱。字頭叫你做嘢，你做到就係啱，你做唔到就係錯。其他嘢唔使諗咁多。就算你做到啊，你驚唔驚阿九哥唔會放過你啊？你咁好打，我使乜驚啊？
机不会调震动啊？这边有人睡觉的，你妈找你吗？你手机再不调震动，我调你了啊！咁咪分安詳啲咯，不過唔好過站啊！條件。喂，春哥，翻嚟啦！菲菲，菲菲姐喺 B 班喎。喂，跳幕出邊，我哋又嗰邊啦。喂，望夠未啫？自愛啦，未俾人打過啊？餵飽你先。繼續啊，唔使理我。又話你老公喺大陸上溫把，上完把都出翻嚟㗎。我聽個女人講，仲有狗喺屙屎屙尿，咪翻嚟睇下佢。我哋又幾邋遢咯。呢度啲酒唔係人飲㗎，轉場。我幾多時俾你轉啊？你想同我玩啊？你諗清楚玩咩未啊？我哋個場啱啱續牌，唔好搞事。啊！呢條狗公就叫羅拔仔啊！嗰啲仆街唔使理佢，你點解突然間會翻咗嚟嘅？咁仔，翻嚟咪得咯。肚餓未啊？想食啲咩啊？食得啦。誒，哇，好香喎！食啦。有冇咁好味啊？我好耐冇食喎，入邊啲嘢俾人食嘅。有事啊？你又知？我17歲就跟你啦。 17歲跟到我而家啊，冇得瞓啦，我揾達咯。咁你幾時翻啊？做嘢就翻嚟咯。唔怕同你講啦，我今次翻嚟死都唔走嘅咧，絕實力。等我翻嚟啊！8000係嘛？好，多謝。喂，炳哥。 皇馬對巴塞平手啊，平手啊，2-9，仲要過關。喂，你去第二度買啦，你唔好搞我啦，好唔好啊？你一晚200幾場波，你邊度得晒啊？啊，得啦得啦，當你贏啦。食啲嘢先啦，我啦。唉，揾食艱難啊，真係。超人，超人幫人落波籃啊！俊哥，你俾我撈啊，我咪撈呢啲咯。大佬，春、阿天，你哋識下？好彩得噶喎，嘛？春哥，我哋字頭個朵最響個金牌打手啊嘛，點會唔識佢啊？咁咩牌打咩手啊？年紀大啦話，不如同你抽時間長啲咯，一樣收你皮啊！哦，
原來今晚就係幫你春哥慶祝出冊係嘛？早響啊！喂，春哥，飲過呢杯咧，咩衰都冇晒啊！嚟啊！多謝佬。喂，我成日都出啊！我超人尊敬你。喂，我留翻今晚出嚟啊！今次嚟，我希望大家幫我一單嘢。冇問題，華哥。有邊單嘢你華哥一出聲，我超人唔係第一個行出嚟嘅先，係咪先？我鑊鑊都第一個行出嚟噶啦。有咩怕講啊，華哥？我冇問題，唔使諗我飯噶啦，我冇問題。今次單嘢唔做，係九哥個仔 Robert 仔。唔收錢我都做啊，但係人腳未齊喎。阿強車房等緊我哋，埋單，埋單。得啦，華哥，公司數啦。有咩公司數啊？我都唔食公司嘢嘅。咁多謝晒啊！你慢慢啦，華哥。咪行啦，冇事啦，走走走。喂，等埋啊喂！車房等，我去揾叉燒。喂，手扶肥龍，單我啲波蘭幾時還啊？收到，下星期俾你啊，下星期。快啲啊！阿嫂，叉燒飯。叉燒賣晒，你去第二度食啊！嫂啊，我自己入去揾嘅。咁早冇叉燒啊？有，喺出邊坐嗰陣有得食噶啦。喂，有得食啦。即係點啊？冇咩嘅，翻風落雨飲飲痛咯。嗱，我唔係揸你型啊，你問起我先講㗎咋。個女喺英國讀書，好貴㗎喎。前年過咗去㗎啦。阿嫂捨得佢過讀書咩？為咗啲細嘅，唔捨得都要㗎。阿嫂面色麻麻地喎，冇嘢啊嘛？冇計啦，跟住我日捱夜捱，身體係差啲㗎啦。喂，你全家人都問暈㗎咯喎，你仲有咩想知嘅？我想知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做埋最後一單嘢？做完之後，我哋兩兄弟一齊退休。退休？我夠想啦，我哋辛苦命話退就退咩？老婆，夠鐘食藥。做完呢單嘢之後，我哋每人200萬。我女大晒啊，唔使我嚟，我200萬俾埋你。屌你啦！有冇食呢個啊？未食。你要食呢個啊！你成日唔記得食呢個啊？2粒。周律所。聽日你自己去覆診，做完嘢我就翻嚟。記得準時食藥。我行啦，俾件衫我。聽日覆完診之後，下個禮拜3再覆診。我記得㗎啦，我會翻嚟陪你。喂，嚟，大家食完嘢先做啊！哇，今晚有 pizza 食，即係唔使走啦。
哇，阿頭汽水都冇罐啊！你揸型啊？嚟，大家食嘢，食完嘢先做。多謝阿頭，多謝阿頭。嚟，我要呢嚿。嚟，我要呢嚿。聽講你條針收到了，話洪興內訌，龍叔派咗一隊人去殺九哥個仔啊！咩針啊？大頭針？呢單嘢你啃唔落㗎。 Madam， 呢單嘢咧，我跟咗好耐噶啦，你唔掂得唔得？你以為我想搶你功勞？我想幫你咋。Thank you, Madam。啲 pizza 真係好難食啊！嚟，咁我哋出去食啦。嚟，行啦。咁我哋食咩啊？大排檔啦。哇！阿強，阿強，喂，喂阿強，阿強，喂阿強，喂阿強，你出嚟啦！你三催四請咁樣，你快啲得唔得？你做乜嘢啫？你怕醜咩？你唔使化妝係嘛？喂，喂，你咪搞錯啊！想收埋人命啊？你嘈夠未啊？你唔出聲啊！我以為你死咗啫。偉強，春哥，咁大個女人已經啊！好耐冇見啦！喂！哇，亭亭玉立咯，唔攬得噶呢啲，一攬俾老豆嚼噶。我老豆先唔理我啦。你老豆唔理你啫，但外面好多狼狗仔理你噶嘛。You talking me？ You are not 狼狗 ，You are 湯狗。望住我做咩啊？咦，老豆咧？我叫佢買叉燒嚟送啤酒喎，佢話。你哋幾個老鬼想重出江湖啊？喂！誒，喂！嗱，搞清楚兩樣嘢。首先咧，我唔老嘅，同佢兩個比起上嚟咧，我起碼後生幾年。第二，我從來都冇退出過江湖嘅。你咧退唔退出江湖？有邊個理啊？佢都有啲道理嘅。喂，有冇開瓶嘅？喂，咁大個車房冇開瓶器？唔識開咪唔好飲咯。我開唔到，你西門開啤酒嗰陣，我3歲都已經識啦。我8歲偷第一架車，話你知。如果你唔係話嗰個女，我打咗你啦！如果你唔係女人，我打咗你啦！屌，唔玩啦，點樣開嘅啫？噴晒火都開唔到，你冇你過嚟同我開張，快啲！哇！開咗啦，講唔該啊？多謝，開咗咪好咯。你做咩唔幫我啊？等你有危險先啦。點解好似我有危險喎？叉燒哥，出人游水多口啊！抵佢死噶，唔使理佢啊！咪玩啦，出人沙集傾嘢。山集嘅興嘢啊，大姐。仲係用緊呢支啊？大佬，你收收埋埋咁多嘢，喺邊翻翻嚟㗎？上次單嘢公司話唔要，我咪擺喺度咯。雞包頭先打個電話嚟，佢話 Robert 仔約咗啲女上去遊船河，喺時間做嘢。天，打電話俾啲男華仔，叫佢哋準備。呢度500萬，大家每人100萬。七少，我嗰100萬你攞埋翻去俾數。擺喺度先啦，話晒啲集體行動擅自離開唔係咁好嘅，做完先拎。咁啊，做嘢之前大家就飲啲嘢濕濕口先啦。嚟啊！嚟啊！飲杯。
有罐裝噶嘛，使乜咁麻煩懶有型唔開啤酒？大佬，今日啲女得唔得啊？喂 ，Angel， 大佬，今期最紅嘅靚模，最紅係佢噶啦。好啦，大佬，唔阻你啦，我哋翻房 happy。慢慢啦。